係，大家好，阿 Raymond。嗱，咁今日咧，咁我就嚟咗我大陸一個老友嘅金屬製品廠，咁啊嚟參觀下佢個新設備。咁咧，其實我同佢咧就識咗好耐㗎啦。咁就我而家有一啲嘅小型工程咧，有啲僭建還原嗰啲製品啦，例如嗰啲露台拆咗之後咧，我要整翻啲欄河啊、不鏽鋼欄河咧，咁我都係會叫我幫手做嘅。咁仲有啲簷篷啊，做翻合規格嘅簷篷咧，我都係喺度做嘅咧。咁咧就而家有啲呢個廠咧，我係過嚟參觀下啦。咁可以順便睇下啲廠金屬製品廠係點樣運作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望望呢度先。嗱，咁啊，例如呢個咧，呢啲係一啲星鐵嘅鐵皮做嘅半製成品。咁啊，呢個半製成品咧，呢啲星鐵咧，其實已經係即係做咗一啲防鏽設備嘅處理㗎啦。咁但係我哋冇理由一啲製品係咁嘅色㗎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出邊咧有一啲叫做噴粉嘅設備。噴粉咧就係話咧，我可以即係好似即係唔係屬於就咁齋噴油嘅。一噴粉嘅意思咧就係我有啲粉粒咧塗完出嚟咧，再要固化佢嘅。咁然後咧就跟翻佢個顏色嚟去做翻適當嘅產品嘅顏色。咁而家呢個星鐵咧，呢個產品咧就話呢個鎖嚟嘅，係一啲信箱啊或者係啲儲物箱啊咁樣嘅做法嘅。同埋呢啲咁樣做啦，櫃桶啦。咁啊，基本上我哋接一啲生產圖嚟做咧都 OK 嘅，或者你有啲概念圖啊，我哋可以代生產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個係一個半製成品嘅箱啦。咁而呢一個咧亦都係啦。咁我哋可以做啦呢啲咁嘅電子鎖，或者一個電子鎖控制晒咁多個箱。嗱，咁譬如呢啲啦嚇，OK 咁啦嚇，開咗啦。咁我開咗佢啦，咁我而家你開唔到嘅喎，因為我鎖咗啊嘛。咁我而家再開翻佢，安咗佢咧，咁我呢度3個都可以開。咁我亦都可以獨立每一個箱做一個鎖。咁我呢個箱咩顏色啊？我都可以噴翻個適當顏色嘅顏色落去嘅。咁而家呢啲咧譬如呢啲我鎖翻佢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儲物箱嚟嘅，我哋一陣間出去會睇下佢呢個箱係點樣個生產嘅過程。呢個其中一個樣板啫，其實好多係即係出邊咧，你會見到好多產品喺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啦。嗱，咁啊我哋而家咧，我哋見到好多屋苑咧，其實咧佢呢啲信箱咧，咁佢啲鎖頭換咗之後咧，咁我啊會留意到啦。咁咧好多人咧都會自己走去換個鎖頭嘅。咁個鎖頭有乜問題咧？就換到咧呢個黑色、呢個紅色、呢個黃色咁樣咧，就變咗即係叫做鴛鴦674咁樣啦，唔係好靚嘅啫。因為要整體咁靚嘅話咧，你就要適當咁樣做法呢個鎖頭。咁啊呢個鎖可以換嘅。呢個係密碼鎖嚟嘅，唔需要鎖匙或者需要鎖匙都得。咁樣開啦。咁呢個係一個規格嚟嘅，呢個係一個樣板。咁呢個樣板咧，亦都可以根據屋苑個尺寸去做翻嗰個需要嗰個尺寸去安裝嘅。咁啊呢個係一個不鏽鋼啦，視乎個需要用翻適當嘅材料。所以呢個金屬製品廠咧，都係要因應翻你唔同嘅金屬製品嘅要求去做翻嘅。例如你俾個圖我，或者我同你去度尺，同你出圖，你去批係點樣做，咁我哋都係做緊呢個動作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我哋會出去睇睇嗰個廠嘅運作係點樣。而家我哋譬如話，我哋點樣做一個產品咧？咁我哋先咧就會嚟到呢度啦。咁呢度咧就一個激光開料機。咁咧，我哋就會將嗰個圖紙咧，就會根據嗰個圖形咧，我哋會每一件組件咧係拆出嚟，就用盡呢啲材料咧，就開出嚟就去做呢個處理嘅。咁嗱，你可以望到啦，嗱呢啲就係原材料，呢個激光機。咁你呢度開咗啲激光嗰啲料之後咧，咁咧就會咁啦。嗰啲料就要咁嘅。嗱，我哋會嚟埋嚟睇下呢度。咁我呢啲料開咗出嚟之後咧，就會係未處理前咧就會咁樣嘅。嗱，就好似我哋玩小朋友玩摺紙咁樣，逐下開咗出嚟。有啲係掂住或者要燒焊嘅咧，我掂住佢。有啲咩噏位咧，就會咁樣做法落去，咁樣做落去。咁呢啲位咧，我哋開晒出嚟之後咧，嗱，例如呢啲位啦，例如呢啲材料啦，我哋係組件式嘅，係啦，就好似摺紙咁。逐下砌翻出嚟。嗱，咁啊，我哋埋嚟呢度望下啦。咁啊，而家咧，嗱，以前咧，我哋喺廠啦嚇，咁我哋一堆呢啲圖紙嘅，咁啊啲風扇吹嚟吹去啦，咁啊，但係而家咧，我哋睇到呢個角度，睇到呢個數之後咧，我哋就喺呢度輸入，
喺呢度輸入呢啲數據。嗱，師傅就喺呢度啤壓接，係啦，就要求翻幾多度幾多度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呢個逐翻一下一下，就跟翻嗰個我哋嘅編程啦。佢係編一下做一下編一下，咁我哋就跟翻個程序去做翻。咁我哋呢啲位都有喺呢個模嚟嘅。佢過幾多嗱？我哋做完出嚟之後咧，係啦。咁呢個機其實咧，好似大角咀都好似有嘅，不過就好似冇咁大台嘅。呢個位。我哋接完出嚟之後咧，呢個材料就已經咁樣嘅。呢個係未前處理嘅，未經前處理嘅，未有色嘅。呢個就係接咗出嚟就咁樣啦。咁啊，我哋即係而家做翻呢個做法咧，就係將佢做啊每一個做法，每一個位做下出嚟咧，就然後就啤接，跟住之後咧就上開窿揼牙，就係咁樣做法出嚟嘅。好啦，嗱，例如啦，咁啊呢一個箱，咁啊佢有一啲疏氣口嘅，咁我哋又冇理由咁樣逐下咁樣開出嚟噶嘛，呢啲疏氣口。咁呢啲係點樣咧？呢啲就要開刀模開出嚟啦，一嘢啤落去搞掂。好啦，咁啊，但係呢啲咧就半開半疏嘅喎。咁咧，我哋通常都會攞激光咧就打咗個咁嘅開咗個口先，然後再啤一壓落去，咁佢就會咁樣噶啦。即係見到咧，佢係嗱，你望下呢啲就係咁樣啦，呢一個半開窿咁嘅形式。咁因為點解咧？佢有佢個散氣嗰啲氣流啊，邊啲出邊啲入咁樣跟嘅。咁啊呢其中一啲產品啦，咁啊包晒會裝櫃噶。好啦，咁啊例如呢啲啦，嗱呢啲咁大型嘅，我哋係要嚟做一個機器嘅外罩嚟嘅。呢啲大型機器啦，因為你知道大陸咧都好多生產線噶嘛，咁呢度有一啲輔助嘅機器嘅外罩咧，就會拎啲圖紙嚟咧同佢做啊。嗱咁大型嘅噴粉設備咧就係呢度啦，呢度啦，係啦，呢度啦，即係大型嘅噴粉設備就係嗰度啦，成組嘅。咁我哋陣間會行過去睇嘅。嗱呢一度你望埋去咧，呢一堆都係一啲已經生產到嘅，我哋會裝櫃嘅產品。嗱呢一堆都係，望到去嗰邊都係。咁啊呢一堆咧就係成品嚟噶啦，咁啊就會裝櫃嘅。咁我哋而家過去睇下點樣為之噴粉啦。嗱咁啊呢啲就見到啦，呢啲色咧就係噴咗色之後嘅，噴咗個顏色。咁啊呢個係啦，咁啊而家噴咗黃色就黃色啦，噴咩色就咩色啦。而家呢一件組件咧好重嘅，都可以咁樣吊上去。咁樣呢個生產線就咁樣行啦。呢個生產線就咁樣行啦。咁樣呢度入爐做一個烘乾嘅動作。跟住咧就做前處理，跟住做一啲防鏽，咁咧就會喺晒成條生產線呢度做啊。係啦，呢度。咁呢個從個烘乾，從呢個做呢個防鏽處理，跟住咧出翻嚟喺翻呢個位度出翻嚟咧，跟住我哋會去一個叫做噴粉嘅設備啦。嗱，頭先咧，我哋見到一件好大型嘅嘢，嗰啲組件啊，都懟入去做一個處理啦。咁你見到呢啲小物體啦，咁呢啲咧就將會去做一個噴粉啦。噴粉係點樣噴咧？嗱，呢度睇到啦，嗱呢個噴緊粉啦。佢阿師傅啊做緊噴粉嘅動作，噴咩色就改咩色啦。呢個叫噴粉啦。咁呢啲噴粉咧，佢就未曾固定嘅。佢出咗嚟之後咧，咁我哋仲有一個動作咧，就叫做固化。呢個而家呢一出嚟咧，就係未曾固定嘅。我哋再入去爐咧，咁嗰度就會有一個燃燒室咧，咁就會整啲熱力出嚟固化咗佢。嗱，咁頭先我哋見到啲嘢咧，都係灰色啊嘛，咁而家呢個係白色啊嘛，咁你都見到啦，佢而家成品係咁樣啦，即係佢內外都有晒色，固化咗。好啦，咁其實咧，咁我又可以講一講啦。
嗱，依啲咧，其實咧，我哋成日講嗰啲珐琅板，其實咧，我成日講噶啦，因為我知道啲咁嘅生產設計啊，同埋呢個過程啊嘛。我成日講珐琅板其實係咩咧？鐵皮噴粉就係咁簡單，一啲薄嘅鐵皮，一啲薄嘅鋅鐵皮，加工咗之後，做呢啲咁嘅噴塗嘅工程，就噴咗粉之後做加固，咁就叫做珐琅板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呢啲咁嘅工程啊，或者呢啲咁嘅材料咧，其實同我哋裝修行業咧係密不可分嘅。只要係叫做創新到一種產品出嚟而係有用嘅，咁啊就係個產品咯。好啦，咁啊呢個設備嗱，我哋就可以睇到佢嗰個產品裏邊咧有啲咩 detail， 有啲咩細節，我哋就可以喺呢度細節分開睇到啦。縮細放大睇翻佢邊個組件做邊一樣嘢。嗱，呢一個就係方便性啦。嗱，呢個可以對翻佢啦，對翻佢啲圖啦，對翻啲圖啦。放翻低，我睇睇先嚇。我睇翻呢個位係點樣？譬如話呢個位我要睇個細節嘅，我放大睇翻，我睇翻呢個位係幾多數，我可以度到出嚟嘅。我可以度到出嚟嘅，咁我哋呢個產品咪完成咯。我哋做金工咧，就要揼瓦嘅。咁啊呢個有幾過癮啊！咁呢個咧可以揼瓦就揼唔同嘅粗幼啦。咁呢個永遠都係垂直嘅，就唔會拗唔會歪啊。咁有啲呢啲咁嘅窿，我哋要揼瓦，要咩叫揼瓦咧？就係我哋開啲瓦出嚟咧，我哋要上螺絲嘅。唔同嘅粗幼有唔同嘅瓦。去螺絲瓦去上落去嘅，呢個組就係做呢樣嘢啦。嗱，好啦，咁啊呢一間就係一個金屬製品廠嘅生產過程同埋一啲嘅細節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啲產品有興趣嘅，咁啊不妨留言傾下偈，係啦，好嘛？今日係咁多，拜拜。